今日咧係我哋嘅第一次喎。第一次咩咧？係駕輛第一次試 Audi 嘅車系。咁究竟係咩車咧？咁啊，Audi 咧喺發展呢個電動車咧就雄心壯志啦。咁啊，定下咗個目標就係2025年咧有20部量產電動車，第2部終於出現啦。哇！而喺上半年度咧，Audi 嘅 e-tron 咧，知唔知買咗幾多部？係差唔多18000部喎。咁啊，當然要呢個乘追擊啦。咁啊，推出第2款量產電動車咧，當然都係同 e-tron 有關，就係 e-tron Sportback。至於咩係 Sportback 咧？咁 Audi 嘅車係有 Sportback 已經唔係一件新奇事啦。簡單講，即係咩咧？斜尾嘅 e-tron 咯。哇！呢部車都非常之大部，用21寸拎咧都好似冇乜料到咁。係冇錯。咁啊，先講個尺碼俾大家聽先啦。咁確實咧係噸位十足嘅。咁佢同 e-tron一樣嘅，差唔多去到5米啦，未夠5米，細個 Model X 啲啲咁啊，但係佢闊咗同埋矮咗，望落去就 sporty 啲嘅。咁成個設計嘅重點當然係條斜咗嘅 D 柱啦，比普通嘅 e-tron 咧的而且確係 sporty 咗嘅。咁啊，配埋啲車質骨線啊，加埋個小尾翼啊，咁啊再 sporty 啲啲啦。聽講你有啲意見喎，對呢個車身嘅造型上邊。咁如果要得 sporty，叫得 sportback，咁啊再跑啲啦。我覺得個輪拱可以拋啲，而家佢就濕塗啲，直咗落去。我都同意嘅，不過而家個車身已經接近2米，再拋闊啲，隧道都入唔到喎。而家190幾，咁啊加埋個輪拱咧，就啱啱好可能2米啦。揾佢做設計師係大件事啊，真係。型啊嘛，咩都冇講咁多嘢，俾埋個車尾大家睇下先。咁呢部車咧噸位有翻咁上下，身價都有翻咁上下啦，咁啊所以啲 option 都幾齊嘅。佢有腳踢嘅。哇！腳法如神喎，好少車有咁準嘅喎。使乜講？不過咧，我聽講斜咗個尾箱啊，必定有損失嘅喎。當然啦，輕輕損失咗少少嘅。咁啊，儲物容量咧比起 e-tron咧細啲啲。咁啊，佢連埋車頭冚下面嗰個細細儲物格咧，加埋咧就係有615 lit。咁啊，當然都可以接後排啦。不過佢接後排嘅設計咧就爭個掣，要中前，要去前面開到嗰個開埋俾你睇。我試下我得唔得先？我勉強可以嘅，係爭個掣，真係爭個掣。同埋佢個因為電動車啦，佢受嗰個電池擺位同埋啲驅動組件嘅影響，個地台係稍為高嘅。咁搬嘢嘅時候咧，要用多少少力咯。係啊，如果佢有咁嘅新價車，應該要加翻個氣壓懸掛嘅掣，俾人哋降低個平台就會好啲。咁佢接合咗呢個後排座椅嘅椅背之後咧，佢個儲物容量咧就去到1655 lit 嘅，大概可以塞到2個雪櫃咯，一個廖雲津咯。睇完個尾箱，梗係要試後座啦嚇。Sportback 斜頂就點都對頭頂空間有影響啦。根據廠方嘅資料咧，佢係話咧比起 e-tron咧就少好少啫，20毫米啊咁多咯。20咁多，多啲。係咁。咁啊係壓迫咗少少，不過咧就唔係話太大影響啦。以我身高都頂唔到頭嘅。佢整咗個凹位喺度嘅，同埋係好細心嘅。咁啊，佢有壓迫咁嘅原因，當然就係因為就個 Sportback 嘅車型啦，因為佢個車窗窄咗啦，呢度比較高啦。咁設備有啲咩咧？手枕啊一定有噶啦，杯架啦。咁啊，仲有輕觸式面板嘅冷氣啦，呢度有2個出風口啦。不過就少咗啲嘢好似。呢度都有2個出風口。係有4個嘅。係咯，少咗啲咩咧？少咗啲 USB 插頭咯。有個12W咯，要用轉插咯，係得，不過唔夠高級咯。咁佢又有天窗，又有氣氛燈，夜晚坐落去氣氛燈着咗嗰時都高級嘅。不過可受到 B&O 音響喎。冇錯，包埋，高級化，高級化。咁差唔多啦。不過另一樣嘢要讚嘅就係，我覺得佢呢張凳幾舒服啊！佢個傾斜角度啦，同埋佢嗰個軟熟度、承托力啱啱好。我都同意嘅，適合長途坐嘅。至於呢個中間位咧，嗱你見到個地台就好低啦，不過實際坐落去咧就俾個冷氣出風口頂住。咁啊，頭頂真係逼啦，仲有2盞燈喺呢個頭頂度。不過坦白講，所有車嘅依個位咧，從來都唔好坐嘅。邊部敢話自己好坐？你話我聽。我哋又嚟前咗一格啦。咁
咁啊嚟香港嘅版本咧就係55 Quattro S Line 啦。咁S line 係呢個軚盤好唔 S line 下喎。係咯，點解咧？點解冇咗個 S Line 軚環？同埋以前如果 S Line 版咧，總有啲 S Line 有啲叮叮噹噹。可能因為電動車嘅身份要分明啲啩。係咁佢嘅 S Line 版咧就只係外觀上嘅嘢啦。咁啊鬼面罩啊、擾流啊、側邊嗰兩條裙腳嗰啲 trim 咧都係 S Line 版嚟嘅，門檻都有。咁啊，見到佢嘅中控台部分同我哋之前試過嘅 e-tron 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冇錯，有3個 digital mon 啦，咁啊 virtual copy 標版啦，中間有個12.1寸嘅屏幕啦，多功能屏幕包埋 MMI 導航㗎啦。咁啊下面咧就有個8.6寸嘅小屏幕啦，咁啊控制冷氣啊、凳啊同埋手寫輸入。我個人最中意咧就係呢個造型好獨特嘅轉波手把。咁啊前後咧就係靠佢操作㗎啦。好似揸緊飛機咁，準備起飛啦！好想搭飛機。咁我自己咧都幾欣賞佢嗰啲儲物設計嘅。咁啊都多格數嘅，有杯架啦，有Type C 插頭2個，咁啊有個小儲物格，咁啊擺位都幾多嘢，幾多空間嘅。嗱係有2個 Type C 插頭啦，不過咧冇無線充電。係喎，咁點算？點解決？算啦，又要駁條線整個咗去無線啊！無線充電慢啲啊嘛。咁都兜到？哎呀，講重點啦。係，我哋講之前嗰啲其實全部都係廢話嚟。最大呢部車最勁嘅重點，全香港第一部咩啊？用呢個 virtual 嘅 side mirror 鏡頭啊，冇咗塊鏡啊！哇！咁你咁樣講數埋1、2、3、4、5連埋後邊，哇！呢個車有6個 mon。係好犀利啊！咁啊呢個新穎嘅設計咧，咁啊相信好多車主咧都會好想了解多啲，我哋詳細講解下。咁啊冇咗塊側鏡咧，咁啊 OLED mon 咧就縮咗入嚟車廂㗎啦。咁就靠呢個 OLED mon 咧就觀察車側兩面嘅情況啦。咁司機位咧，我覺得個角度咧係難遷就過嗰邊嘅，即係你個乘客位嘅。乘客位望落去個角度咧，感覺上係冇咁容易刻意遷就嘅，因為咧。平時我哋作為坐司機位咧，就一定係望呢度啦，望右邊。咁但係咧，一坐落嚟咧，呢部新嘅 e-tron Sportback 度咧，咁你就要輕輕個視線耷低咗嚟望呢塊。一般嘅習慣就係向高同埋外望。你坐入呢架車咧，就係要耷低同埋向內望咯。係。咁至於你話角度有冇得調校，係有嘅。咁啊，只要輕觸式 touch 一下咧，咁你呢度校邊塊鏡就喺呢度撳啦，左右啦，跟住咧。drift 上 drift 下咧，佢就會可以調校角度噶啦。唔好講咁多啦，不如出去試下啦。不如你第一樣嘢，你試咗褪位先啦。褪位啊！褪位有第一個體驗，咁高難度，有第二個體驗㗎。好。咁其實我一早已經認識咗呢套虛擬嘅側鏡系統啦，但係真係未實際試過。咁我而家身處係一個即係要幾手軚掉頭嘅位置啦，即管睇下適唔適應到先。咁首先呢，車外前後啊嗰啲地方咧，就可以靠前後嘅 sensor 啦。你去到入後波嘅時候咧，個鏡頭即刻會切換成一個鳥瞰嘅畫面啦，同埋一個後波嘅畫面啦。咁佢最犀利嘅地方係咩咧？佢有非常多嘅角度揀，基本上咧零死角，仲可以變成 3D 嘅畫面，仲可以周圍 drag。咁基本上咧，係睇晒所有嘅地方，但係我哋傳統嘅揸車人咧，好多時咧，譬如我而家要褪後嘅時候咧，你就要靠側鏡咧去望你同側邊嗰個障礙物嘅距離咧。咁佢呢個 mon 咧個顯示咧係清晰嘅，但係咧你會好奇怪覺得咧冇晒嗰個原有鏡面嗰種距離感同埋嗰個立體感，即係意思係咩咧？你唔係好知道你同個後邊嘅牆咧，實際係幾近。咁呢個時候你要做咩？咪要靠其他嘅輔助去望下咯。嗱，你睇落去咧係好近個牆嘅，但係實際上咧，你睇翻個 mon 咧，其實咧係有大把位，再加上佢有聲音嘅提示咧，其實你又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唉，搞掂。喂，拍完未啊？拍完啦。佢又唔係難用嘅，不過真係要少少時間適應咯。我而家俾多第二樣嘢你適應啊，試高速公路啦。
邊度啊？梗係全香港啲車行得最快嗰條啦，北大嶼山公路啊！哇，好快㗎喎！喂，嚟啊嚟啊！挑戰呢個北大嶼山公路，冇錯冇錯，測試呢個系統係嘛？冇錯冇錯。咁E廠我同你都試過㗎啦。咁其實 Sportback 咧個性能咧，都幾乎係完全相同嘅。鏡係啱嘅而家。係冇錯，啱咗㗎啦。開車啦，俾信心自己。咁採用呢個95 kW 嘅鋰電池啦。大電版喎，呢個係。係冇錯冇錯。香港只有大電版啊。咁跟住咧，佢啲電池都係同E廠一樣鋪晒喺個車個底盤嗰個成幅嘢咁樣啦。亦都同之前一樣啦，呢個 Quattro 就係透過呢個前後摩打做出嚟嘅啦。冇錯。正常時間就係後驅後轆多嘅。咁需要嘅時候咧，電腦自己會幫你變成4驅。咁馬力方面咧就去到300 kW 嘅。咁扭力咧664 Nm。咁搭扭力都唔細㗎。試下望下鏡。我自己咧就喺德國咧試過E廠嘅，咁亦都玩過呢個數碼側鏡嘅。咁呢個數碼虛擬側鏡咧係需要，我記得我印象中啊，用咗我諗兩至3個鐘頭到啦，揸咗就上咗手啦，適應啦，望個位啱啦。你側邊咧冇咗嗰嚿嘢喺度咧，咁你要將你嘅視線耷低向下咧，即係一個全新嘅體驗咯。嗱，我而家 cut 線係有少少青面嘅，係有少少嘅。都係強調一樣嘢就係呢個難啲嘅，左邊呢個咧係係呢個好啲嘅喎，順啲嘅個角度，因為你個調整個角度幅度冇咁大，你個視線角度闊咗啊嘛。係冇錯。喂，但係我第一樣嘢想講，喂，真係好靜，係靜得好誇張，靜得好誇張。冇錯，佢嗰個隔音做得好好啦，嗰啲底盤你睇下佢嗰啲隔嗰啲路噪啊，21寸鈴。係啊，咁佢個氣壓懸掛發揮咗好大嘅做到嘢。左邊鏡真係冇乜問題，係佢係夠闊嘅。嗱，我而家側邊有部黑色車，咁我都睇得佢好清楚嘅。冇錯。其實右邊鏡都清楚嘅，係嗱，佢去咗我右手邊啦。其實剛才我試過嘅，咁我發覺第3條線係爭啲嘅，即係再出多一條線咧。試下先。係啊，你試下。係，我又壓咗去上邊啦。你又望咗好快，望咗個鏡頭啊。係啊。唔係望個 mon 啊。佢而家呢部 E 廠咧，其實咧當然有齊成套安全系統啦，因為用咗虛擬側鏡啦。咁成套安全系統當然支持嗰啲防撞啦、link keep 啦。咁全部都有齊嘅，褪後出佢會有警示啊嗰啲咁樣啦。咁同埋佢多咗一個咧，就係叫做保持喺個車道嘅中間嘅。你留意下，即使你未揩到線咧，你有時去到某啲位咧，佢電腦偵測到你有少少唔係喺中間咧，佢個軚環都會啜翻你去翻2條線嘅中間。即刻試先。好，我望一望鏡先。啊，係喎。係咪啊？係啊，佢會拉我翻嚟，同埋嗰個動作係唔係好突兀嘅，自然嘅。係。咦，佢有啲綠燈嘅點解？綠燈係代表你打燈。哦。你嗰邊都有㗎，即係你打嗰邊咧就綠色會斬，即係代表你打燈。係啦。咁總之黃色咧就代表有危險啦，小心啦。咁斬咧就喂 ，don't cut 咁樣咯。我哋而家喺啲高速嘅公路上邊咧，我好想講揸住呢架車咧，好鬼舒服。係。佢個穩定性好強，佢條胎咧又夠闊啦，成個車嘅重量咧係擲住喺條路度，你真係揸得出佢好重，但係咧佢嘅力量咧係好充沛。即係當然啦，喺以而家嘅電車嘅技術嚟講，佢依個加速力唔算快嘅，唔算話好快，但係你又坐得高喎，你又 feel 到佢好重。
但係佢又可以好快。咁你咧出咗嚟呢3樣嘢，即係啲感官嘅交錯咧，就個結論就係覺得你唔夠快咯。但係你望一望標板，其實已經好快啦。因為你坐得高，所以你唔覺得好快。同埋佢太穩啦。係。佢真係好似成個身位、成個噸位紮住咗喺條路度嘅時候，你俾佢電咧，成件事嚟，哇！咦？唔覺快嘅，但望一望標板，哇！好快，你要收一收啦。即係我聽講呢個倒後鏡要 option 加錢㗎。我已經問咗啦，價值不菲嘅喎。咁啊，首先講車價俾大家聽先啦。講咗咁耐未講過車價，車價咧係130幾萬嘅。我有1換1喎。你有1換1咧就平15萬幾，即係110萬幾。咁比起E廠咧就貴10零萬啦。咁但係佢已經包埋 S-Line package 啦。咁啊頭先我哋數嗰啲 option 咧，都基本上所有包晒。咁佢第一陣車咧，呢套 Virtual Side Mirror 咧係俾埋你嘅。咁本來咧呢套鏡咧，如果你當 option 咁加咧，佢咁吞吐都唔方平啊！係要69000啊！69000蚊，7萬蚊。我都信任，即係發明得出嚟嘅，喂，唔會求其啦，啲安全測試肯定係通過晒㗎啦。同埋我肯定係喺落大雨嘅時候咧，依個 system 咧就應該真係發揮到作用啦。冇錯，呢個都係廠嘅宗旨嚟嘅。點解要整 digital mirror？咁當然係科技上嘅嘢，要肯定即係話俾人哋聽。喂，我又俾人哋行前一步啦。即係你諗下，將來嘅世界一定係咩啊？電動車咯，係全自動啊！咁 Side Mirror 就係其中一部好重要嘅因素嚟。咁 Audi 就話俾人聽，我而家行咗先啦。佢個穩定性真係好強，呢啲高速彎咧，係直情好似有條軌道喺下邊咁，誇張啊真係。喂，有問題。嗱，轉咗新代理啦，全線 Audi 保5年啦。係。電動車咧？電池保8年，架車身都係保5年。我仲有一樣嘢咧，好佩服佢，就係呢套氣壓避震咧，嗰個雷震效能啦，哇，好好啊，真係。好好。佢完全令到架車廂嗰個跳動啦係唔覺，但係你又 feel 到佢硬嘅喎。嗰個氣壓避震係好似同 Q7 一樣嘅。係幾犀利，即係好高貴嘅駕駛享受。係。不過你劈起彎上嚟嘅時候咧，始終咧受呢個車重嘅影響咧，佢個重心轉移咧係明顯嘅。但係坦白講，你真係要有操控溝通感咧，就唔係買呢啲車啦。冇錯，即係佢有加速感，但係你話真係咪有好強操控感咧？礙於佢嘅車重啦，同埋車體啦，嗰個 size 啦，其實就真係冇乜嘢。加上佢係電動車啦，仲要 SUV。冇錯。